唔係啊嘛，我就係聽完我都覺得。你睇嘅係咪 AI 啊？有人咁講㗎。哦，係咩？唔好信，千祈唔好信。本人認證都唔係。你自己覺得都相距有啲距離。坦蕩，冇可能。冇咩好講啊！我會到時靜靜地飲翻兩杯喺客台下望住你咯。佢話驚要照顧埋你啊！點解你喺佢心目中嘅形象係咁嘅？所以證明佢唔了解我。你做有冇啲咩平反啊？係做咩平反啊？都行到嚟呢一步都結婚咯。早啲去打麻雀咯，早啲去打麻雀。係啊，我打麻雀，去嗰度打麻雀。等我學好啲先，等我搞清楚咩清一色混一色。咁但係你哋個期已經 mark 咗未啊？即係你哋要去飲。好似未收到佢通知添，我問一問佢先。話年尾嘛，話年尾啊，好似係年尾啊，運快。你會唔會驚自己去搶新郎？搶新郎？推開個教堂道門。唔知我由細大都幻想過，但冇諗過係新郎嘅場。實踐下咯，試下咯。係咯。或者唱首歌嗰啲。咩歌咧？你覺得？哇！真係唔知喎，諗下先，諗下先。出首歌俾佢咯。係咯。都得，祝你幸福。即係神父話邊個反對嘅時候，你就出嚟。冇錯，喺度喺門口聽好嗰個 timing。正。仲要拍埋 MV。拍埋 MV 好啊！咁個 MV 你會喊喎。係啊，真情流露。個 A song 就應該。